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韓仔啊。咁今期韓仔咧，同樣都係一線臨心嘅呢個位置喎。咁同樣咧，都係幫大家揾咗一套筍盤嘅。咁呢套筍盤咧，都係非常之 OK 啊，67個方做翻成兩房呢個設計啦。咁而家買住嘅呢個價單咧，只得23萬就可以攞低就係我身後呢個樓盤東岸公館啦。咁之前咧都有拍翻過呢個樓盤嘅，但係戶型唔同啊嘛，咁同樣啦，呢套戶型咧，講真嗰句啦，都係幾唔錯下嘅，咁同時佢裝修保養到咧，都係非常之 OK。咁今日咧都係落大雨啦，咁恒仔就冇企翻前去樓下拍翻嗰個商業，咁佢嘅街市咧，基本上全部都開業晒嘅啦，食飲呢啲咧，全部都係有埋嘅。咁落翻樓衣食住行咧係樣樣齊全嘅。咁門前呢條路啦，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白雲路啦。佢可以去往我哋東面嘅老天虹超市啦，大概過翻去咧就係10分鐘內。咁呢邊呢個位置咧，去翻我哋呢邊嘅呢個沙田地鐵站咧，都係只得12分鐘嘅。咁同樣啦，呢邊都有翻我哋大型嘅超市嘅，似翻好有多超市啦。新豐超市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方向，咁行路過翻去咧，大概都係只得10分鐘嘅呢個步行時間。咁我哋住翻喺呢度咧，衣食住行樣樣齊全，包括埋我哋呢邊嘅呢個生活氛圍咧係非常之好，入住率咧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同樣咧，港人朋友咧都係非常之中意呢個位置呢個地段佢係屬於一線臨心，從香港過翻嚟咧，搭個地鐵到翻我哋沙田地鐵站咧，坐翻個公交車12分鐘就可以到翻我哋呢個項目啦。真係好掂水嘅。咁恒仔唔喺下邊講埋咁多，直接帶大家睇翻我哋呢個戶型設計先啦。咁而家咧嚟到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啦，67個方做翻成我哋兩房嘅呢個設計嚟嘅。咁而家賣價單咧，講真嗰句啦，真係平嘅。咁呢套屋苑咧，保養咧都係非常之好噶。大家可以睇翻入翻嚟之後咧，就係我哋呢個客廳啦。咁唯一呢個弊端咧，就係我哋呢個客廳咧冇帶翻呢個主陽台但係咧問題都唔會太大，因為採光呢個光線咧都係夠用嘅。咁我哋成個客廳開間咧都係搭成咗3.8米噶。咁再入翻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廚房。咁我哋成個廚房嘅空間嚟講咧，都係幾大下。咁同樣咧，都係採用咗我哋呢邊呢個名廚嘅設計嚟嘅。咁呢啲嘢咧，全部都係搞好嘅啦。同埋我哋呢個3件套咧，全部都係配埋俾大家嘅。咁而家買20幾萬呢啲房咧，講真嚟講嗰句啦，真係筍到爆啊！咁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廁所。咁我哋成個廁所空間嚟講咧，都係好大。咁我哋呢個馬桶位置啦，同埋我哋呢邊呢個淋浴區係一齊嘅。唯一呢個弊端嚟講咧，都係唔好做翻呢個名廁。但係咧，抽風呢啲咧，完全係冇問題，都係做好咗嘅啦。咁我哋洗手台呢啲咧，全部都係有嘅。咁再過翻嚟啦，呢個咧就可以做翻我哋書房啦。或者咧都可以做翻我哋呢邊呢個客房啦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空間咧係夠嘅。咁呢邊望翻出去咧，係我哋呢邊呢個園林景觀可以睇翻我哋成個小區呢個園林嘅景色嘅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喎。咁我哋呢套房咧都係啱啱裝修好冇幾耐嘅。咁我哋後邊啦，仲有翻個3段式嘅呢種大衣櫃嚟嘅，空間嚟講係完全充足嘅。咁而家咧仲擺放咗業主嘅呢啲衫嚟嘅。咁再過翻嚟啦，就係我哋呢邊嘅主人房。咁我哋成個主人房空間嚟講咧，係好大嘅。成個空間嚟講係完全冇問題。咁到時候再做翻個大型嘅呢個衣櫃就得啦。咁呢邊望翻出去咧，都係我哋呢個園林景觀。咁依家5樓呢個位置咧，望翻出去呢個視野咧係非常之 OK。冇任何呢個遮擋。咁同樣啦。望翻出去呢個景觀嚟講咧，真係好 OK。而家擺放尾擺呢個牆嚟噶。咁到時候呢個角圖啦，就可以擺放我哋呢個衣櫃啦。咁我哋20幾萬可以買到咁樣嘅房咧，真係值得噶。咁同時啦，咁我哋買翻嚟都可以攞翻嚟出租嘅。
咁而家租翻呢個租金咧都要去到1200蚊啦，咁都係相當於買翻嚟之後月租咧俾翻我哋呢個月供嘅完全冇問題。咁我哋可以攞翻嚟出租都可以用翻嚟自己度假養老咧，係完全冇問題。花少錢辦大事咁如果大家對呢套房有興趣嘅咧，就可以過翻嚟望一望睇一睇大家如果對於航仔介紹嘅咧OK 覺得 OK， 幫航仔點翻個關注同埋點翻個訂閱啦。咁呢期視頻啦同大家分享嘅咧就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